各位同學大家好，呢節我哋睇下乜嘢係 isomerism。咁 isomerism 嘅定義呢，就係關於一啲 molecules 之間嘅表現啦。咁而呢啲 molecules 呢，佢哋都會有 same molecular formula。咁但係呢，就會有 different form， 唔同嘅 form 或者呢唔同嘅 arrangement of atoms 嘅。咁所以呢個重點呢，就係佢哋嘅對象係 molecule 啦，相同嘅東西係乜，唔同嘅東西係乜。咁呢個呢，就係一般呢 iso 乜乜啊，或者好多我哋要學嘅同 chem 有關嘅定義呢，都會出現嘅一個現象啦。咁喺呢度我哋會分咗做幾個嘅 isomerism 去考慮啦。咁第一個 isomerism 呢，就叫做 structural isomerism。structural isomerism。咁睇到 structural 即係話呢，佢哋唔同嘅 form 或者唔同嘅 arrangement 啫，就係同嗰個嘅 structural formula 有關。咁即係話呢，佢哋嘅 structural formula 呢會係 different 啦，而 same 嘅呢繼續係 molecular formula。而另一款嘅 isomerism 呢，我哋叫佢做 stereo isomerism。stereo isomerism。stereo 嘅意思即係話係立體啦，即係話呢喺 3D 嘅結構入邊呢，佢哋有一啲嘅唔同嘅地方。咁相同嘅，咁當然繼續係 molecular formula 啦。咁而 difference 嘅呢，就係嗰個嘅 spectral arrangement， 即係話呢喺空間上邊嗰個排列呢，係會有啲唔同嘅。咁呢個嘅特點呢，兩者嘅差異呢，就係如果係 structural isomerism 嘅話呢，基本上佢哋個名呢都可以係唔同嘅。咁直情呢喺個名度都已經反映到佢哋係兩種唔同嘅 compound 或者多種唔同嘅 compound。咁但係呢，如果係 stereo isomerism 呢，由於只係空間上邊有少少嘅出入，所以呢，佢最主要嘅名嘅部分呢都係一樣嘅。咁只不過呢，有少少唔同嘅地方。咁呢啲少少唔同嘅地方呢，好多時候我哋會喺個字頭嗰度呢，會加一啲嘅符號標記嚟到去做一啲嘅分辨嘅。咁呢個呢，就係兩大類嘅 structural 或者係 stereo isomerism 嘅基本嘅簡介。咁之後我哋會逐個嘅 isomerism 呢慢慢去睇嘅。拜拜。